我依家同士兵 Morris 咧就要去壓啲僆去個監獄，因為佢犯咗天下嘅錯，就係殺咗呢個 Chinky 女神 Josie。然後咧，我哋咧去佢屋企咧爆佢。佢啊！喂！咩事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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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自己做過去咗啲咩都唔知啊！喂，唔好再打啦！我做咗啲咩啊？再打益咗佢啊！喂，唔好再打！死啦！唔好打啦！嚇！我跟你行啦。跟住我哋，如果你唔行咧就死啦！行啦，好，咁行啦。行，快啲行！行啦！真係唔識講聽。竟然殺咗你！快啲！點搞？啲喂，唔好再撳啦！係啊啲打半格血嘅就冇嘢。呢個頭髮咁聰明，知道自己要去邊嘅？我哋而家要去邊啊？知道，跟實我哋。知道。睇上去啊 Kyo。OK。咁我而家坐邊啊？咁。記唔記得法官大人？法官大人喺度啊。OK，各位，請問呢個被告犯咗咩罪啊？被告方佢哋殺咗我哋偉大嘅 Chinky 女神 Josie。請問你有冇嘢講咧？我覺得呢個已經係死刑啊！好啦，佢去監獄啦。同埋殺咗佢好兄弟條女，即係正。OK，佢去監獄，死刑啊呢個。佢去監獄。我哋死刑係4日之後進行。OK，你只有你死一日之後。而家要去監獄，然後4日就打靶你。過去我哋邊有監獄啊？啊？唔好襲警嚇！唔好再打啦，柯震。喂，有冇逃走啊？監獄喺邊啊？我唔知喺邊啊，行啦！你哋行啦，我唔知監獄喺邊啊！唔好再逃走。我死啦！再打。跟住。俾嘢食我啦！你就死我會俾啲麵包你啊！你話就死嘅話，我就會掉啲麵包俾你食。我就死啦。OK，你獲得呢個道具。我頂邊有人唔睇識個肉，睇識個質，真係。我哋喺邊度行啊？咁。有警察。柒頭皮。呢個獄警都唔知佢去邊嘅。錯。去柒。行啦，唔識跑啊！行啦，唔好要逼我哋要揼你。逼我哋用絕招。少啲唔連啲。係，夾獄警都少少肚餓。我頂。獄警唔識開門。開唔到門啊，師兄哥。獄警有啲特別嘅技能嘅，係開到啦。喂，佢偷我嘢啊！佢偷我嘢。入去啊，係啊。閂翻對門先。喂，呢兩個嘅。呢兩個獄警真係炒得嘅。得啦，開。獄警喺度亂擺，算係由佢。嗱，我哋今日介紹。呢度就係你嘅監房。呢間。你餘生就喺度度過噶啦。冇亂喐。鎖門。之後就會有死刑，兩個都鎖埋冇一陣。OK。喂。我下。卡啦豬。行我都鳩。喂，我阿媽會睇嘅。對唔住。restart。唔使啦。使啊，繼續啦。救佢啦！救佢啦！去食嘢去。朝頭早都喺廁所，困住咗喺廁所。而家我去邊啊？你而家發送你嘅早餐。喂。係。我個早餐係咩啊？喺上面喺 cafe 嗰度。好，我哋。我係咪可以上樓上食飯啊？係啊，你俾警員允許咗。你而家係老實啲啊！做死刑3日啊！冇得呢啲冇人記得㗎啦，唔再講啦。跟住俾啲時間去錄。食嘢。我做咩嘢啊？冇搞嘢。對唔住。飲。食咗啦。OK， 而家自由時間。而家。自由時間。可以喺操場嗰度攞啲嘢，即係喺操場嗰度做嘢。OK。操場邊啊？操場就係出面嗰啲草。警員留喺一個警員留喺Armor Room 啦。
留守， OK，我留喺啱啱 room。一個就盡量離遠啲行啦。柒頭係唉，好啦，你可以自由活動啊。你唔想嘅話，你可以。你仲跟住我做咩啊咁？俾時間去自由活動。喂魔真，我唔小心問住自己係啱嘅。喂，魔真去教 Kio 啊，Kio 俾人暈住咗，係啱啱 room。咦？唉，呢度就死啦，咁我可以點做咩咧？我會睇下佢有冇做呢啲。哎，黑啲咧！喂，我幫你哋剪草咋？剪草。發波嚟啊！我哋嚟去發送剪草嘅各位。俾其他人。嗱，因為我請嘢嚟。你係早餐，好啊，俾咗你啊。喂，黑啲做乜嘢啊你？我冇做任何嘢啊！你有喎。我做咗啲咩啊？去剪草啊！咁我哋呢度咁亂，我要判咗你呢隻死啊！你嘅違反教育嘅。你做好呢個乖學生，你就可以有接到呢個園丁嘅工作。係嘅。而家仲要瞓呢個粉紅色啊！你交飯嗎？而家自由活動都完咗啦，我俾你探下你自己啲肉友。嗱，首先交飯嗎？呢度嗱，肉友呢一間咧就係咧。哎呀，我仲有一日就要，我仲有一日就。仲有啲咩？我乜都冇攞，我睇下個箱啫。我仲有一日就要俾人送去。我要屙屎啊！唔好意思。由我。出去俾我。俾我屙屎，唔係我呢間都唔係我間房。我俾你探肉友啊！你中意喺肉友？我探你個頭，我屙屎先。唉，我點走好咧？唉，我哋 Q 開，我哋嚟做翻啲正事先。我哋點走好咧？正事就係我而家撻咗，全部聽到晒我夠。我哋正事就係我撻咗一嚿石，兩嚿木，我到底可以做到啲咩咧？哇，好多嘢食。好，警長屙完屎啦。好，我哋而家過嚟。嗱，而家係做嘢時間。Hi Lam 可以喺廚房度煮嘢食。仲有20秒，下一個警察就翻嚟，就參觀唔到間房噶啦。20、19，係我卡咗各位，我卡咗。我翻嚟啦，各位。係冇事，係呢間第二間監房。呢間監房咧就係咧呢個性侵。琴日俾人執行咗死刑嘅啦呢個。係啊，冇錯。而家咧，你可以睇下啦。之後我哋可以去探監室，亦都係你阿爸阿媽會嚟嘅地方。第二個監長翻嚟啦。喂，Hardy 阿爸嚟啦！開門，我要探我個仔，我要探我個仔啊！開門。有到。我要探我個仔，我要人權，我個仔冇罪嘅。Free Hardy，Free up Hardy，Free up Hardy my boy。你而家到門咧？咩都講嘢。到門咧？嚟度。Free up Hardy my boy，Free up Hardy my boy。Hardy，快啲喺2號嘅。關撚住咗我大佬。開門俾家屬啊！快啲啦 ！Free up Hardy my boy， 我要去揾我個仔，我要見我個仔。我個仔，我掛住你啊仔！我會俾人執行死刑噶啦！家屬入去。頂你啊！我唔想同一個殺人犯一齊。阿仔，阿仔，我好掛住你啊仔！你生活成點？你唔可以打家屬啊！話俾你聽。哇！阿仔，我受死啦！冇嘢，好啦，係咁先啦，阿仔。好慘啊你！獄長都可唔可以走啦而家？不過咧，你2日走要死啊！呢個係改變唔到嘅事實。好啦，你去食晚餐未？喂，好悶啊！可唔可以快啲死啊？即係2日啦，去頂啦去。Hi Lam 搞啲刺激嘢啦，條片好無聊啊！我冇搞。咦？入邊，哎，但係我琴朝
肉長，肉長，我琴日燒窿嘢，你幫我去睇下得唔得啊？喂，燒窿嘢走啦，去睇。燒窿嘢，見我佢，叫你搞咩？兩個一齊去啦。我燒窿咗啲嘢啊！邊度燒窿嘢啊？我喺廚房燒窿咗好多嘢啊！快啲！冇喎，呃我哋。哇！燒窿咗山羊肉啊，大鑊！冇喎，開呢單。喂，有聽到啲奇怪。我聽到啲奇怪聲啊！喂，你唔 check 下？有咩啊？嗱，肉姐你哋有60，快啲啦！你哋有2分鐘捉翻罪犯翻嚟。快啲啦！你小心啊！你哋有2分鐘捉翻。佢又翻去監，佢又翻咗去，佢翻咗去，佢翻咗去。你 OK 翻咗，快啲啊！佢咩都冇做過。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！佢一直都喺度。咩都冇做過啊！佢一直都喺度。我一直喺度噶。喂，我一直喺度噶。獄警，我想講監獄俾人入侵啊，俾黑幫，我勸你哋獄警們去睇下啦。獄警要去睇啊！監獄俾人入侵啊！監獄俾人入侵啊！保護犯人入去先。入侵！保護犯人，你要跟實我。而家俾人入侵，你快啲入。我可唔可以去？我可唔可以去？我想做啲嘢，我想去做啲嘢。獄警，監獄俾人入侵啊！今日我翻你自己間房，我保護你。監獄俾人入侵啊！黑幫，懟冧你黑幫，垃圾。仲有冇黑幫？獄長，可唔可以出翻嚟啊？黑幫。我進行咗個黑幫清理任務。第死人大鑊。獄長，可唔可以去？喂！咩料？獄警監獄俾人入侵啊，大佬！班人同我跟翻去屋企先，翻去你嘅寢室。哎呀！我食咗啲毒嘅嘢啊！快啲，我翻去。喂，快啲俾佢走啦，幫陣，唔好咁拍健嘅。康戀你。俾佢走啦，如果拍唔到啊，拍唔到啊，幫陣俾佢走啦。唔記得閂門，柒頭皮，唔記得閂門啦。好柒啊！咦？頂你又真好柒，我真拍唔到啊！家人你喺度做乜嘢？監獄俾人入侵啊，仲睇牌，真係好柒。我殺死得咗，走啊，快啲走！原來蝦啲咧，佢又咗橋，好走啊！嗱，魔真有3分鐘捉翻蝦啲入嚟。走啊！呢一位走。OK。哈啲咧係其實係我嘅黑幫大佬。如果我搞到 K.O. 推嘅話，我要拉翻哈啲咧。嗱，仲有2分適合40秒。唔係啊 ，Sandy， 我搞掂咗 K.O. 推佢跟住。冇啊！唔得啊！冇，你要殺咗。走啊！你一位走啊！拖咗好多時間。仲有2分30秒。柒頭皮。哈啲咧。我都條友要死啊！一定死。喺邊啊？哈啲你喺邊啊？冇計啦！走啊！頭皮。你幫我 TP 去 HDM 度啊！去幫手啊！唔得喎，HDM 要死啦！得啦！條友死緊啦！我哋 TP 幫。唉，好慘啊！唉，拍完啦，唔該啦。嗱，因為 HDM 3日都無法逃脫監獄，所以我哋要判佢死刑。喂，等多一陣先，你等我翻嚟先。好。哈啲咧。喺度，企喺度打靶。起埲牆。打靶。過嚟。你冇得逃跑噶啦，打靶。你俾佢逃跑，你唔好啊！你俾佢箭頭，你俾佢箭。打靶。走啊！我走到，快啲走！肉掌快啲射佢啦，肉掌。條魚仲游得快過你喎。肉掌快啲，肉掌。肉掌原來就係佢阿爸。我公報私仇最憎呢個仔啊！俾你講遺言，遺言係咩？遺言啦，快啲講啦！我冇做過任何嘢。